Animal, come and get some. Take it easy. Like the game, eh? First round!
這個斷咗啊！點解嚟？喂，八柴，一頭咩環境？揚咗啊！人質咧？
暫時安全。我哋會跟住你發嘅定位趕緊嚟，無論點你都要保住人質嘅安全。收到。警方早前成功搗破一個非法集團，成功救出被綁架嘅人質，並且拘捕多名疑犯。根據巴叉警官所提供嘅資料，本案係由本市第3代華人探員帶領破案，經歷長達8個月嘅臥底行動，終於搗破轟動一時嘅華商綁架案。張 Sir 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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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哋好，張 Sir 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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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你哋好。張 Sir 成功救出人質，大家先有好茶飲，掌聲鼓勵下。張 Sir 好嘢，張 Sir 好嘢，張 Sir。入房。繼續做嘢，繼續做嘢。你而家立咗大功，應該開心啊！仲攬埋口面，咁咪點啊？雲南嗰個鄭總啊，當你係救命恩人。三朵山啊，出名老闆張普洱茶，好貴噶。嚟啊，飲翻杯，咪攬埋口面啦。咁啊點啫？好好享受你用條命換翻嚟嘅成果。我都唔係要呢啲，我封升職通知信啦。仲未批？係你答應我完成任務之後幫我升職噶，我先去個又偏又遠嘅地方同你挨咗8個月啦。上頭認為你嘅做法唔啱，你應該等我哋嚟先至行動。等你哋嚟啊，人都俾人撕票啦。咁而家有冇撕票啊？冇啊嘛。冇撕到票係因為我做得啱。係你好彩，係你好彩有我啊！你先可以坐喺度飲咁貴嘅茶，我唔理啊。
你重新向上頭申請我嘅升職啊！喂，你命令我啊？你命令我命令上級啊？命令我？小介以前一直都幾乖嘅，不過你留佢喺學校寄宿之後，佢就變到唔中意講嘢，而且對我哋啲老師亦都冇咩禮貌。呢篇係佢嘅作文，你可以睇下。唔該。小介，呢度寫啲咩？同老師道歉。道歉啊！由佢啦，唔好逼佢。小介啊，只要你知錯能改。咪摸我塊面啊！你又唔係我阿媽。小介，你點可以咁樣㗎？啊？老師對唔住，我嘅問題。學校始終係冇辦法取代屋企嘅，尤其係單親家庭嘅小朋友。我明你做嘢好忙，不過都想你抽多啲時間陪下個小朋友。小介，趁呢幾日爸爸喺度，我可以陪下你啊。你做嘢忙啊嘛，想幾時走就幾時走。你唔係中意爸爸做警察捉壞人咩？我呢次捉咗好多壞人，立咗大功。總之我唔想你抌低我。我邊有抌低你啊？你呃人，你上次都係咁樣講嘅。好啦，小介今日唔好唔開心啦。你知唔知啊？伊貝老師今日打電話俾我，同我講小介嘅數學咧係全班入邊數一數二。我奇怪，小介唔係得40幾分咩？點會數一數二啊？伊貝老師就話，因為小介啊，數1、數2、數到3就唔識啦。好啦好啦，你下次數學再考40幾分咧，我就打你屁股。做咩？整親啊？啊？小介，你去邊啊？企定，俾我睇下。你點解傷成咁？邊個俾你走啊？邊個俾你走啊？救我啊！爸爸，我好驚啊！唔使驚，爸爸喺度。咁你會唔會抌低我？點會呢？爸爸會一直留喺小介身邊。你可唔可以幫我拉晒嗰啲蝦我嘅衰人啊？圖哥嚟咗啦，揾到未啊？揾到啦，就係呢3個死僆仔蝦你個仔啊！佢哋成日喺呢間酒吧蒲噶。呢個場嘅老細就係佢哋嘅大佬，叫塔拉。達拉哥，我敬你啊！敬我啊？敬我係話？娶咗佢咯！
一皮？一皮係嘛？一皮、兩皮、三皮，俾個三皮你吹咗佢。多謝達拉哥。喺呢度都唔舒服，去第二度啊，舒服啲。等我啊，我去攞手袋。手袋咧，達拉哥，你哋做咩啊？以為我傻㗎？啊！達拉哥，喂！狗雞唔好走！俾我睇下你哋啲手。死開！Everybody take your head。讓我打死佢！喺邊走啊！
喂，酒吧街有人集體毆鬥，仲有床度，派多啲手足過嚟。呢個場有問題，要搭晒所有人翻去警局。阿 Sir， 我咩都唔知道㗎。快啲放我走啦！你有冇搞錯啊？我都話咗會着手調查。咁我而家當你執行職務定係集體毆鬥啊？我咁辛苦幫你爭取到升職，你而家搞成咁嘅樣，呢份報告我點樣寫啊？我唔升職啦。咩啊？我唔升職啦。你幫我申請轉做文職，轉職之後我就唔接任務。哇，大哥，不停叫我同信頭講俾你升職嘅係你，而家話唔升職嗰個又係你，你搞邊科啊？我以前搏命做嘢，爭取先，即係為咗咩啊？因為小介阿媽離開之後，我想做好小介嘅榜樣，做好我身為爸爸嘅責任，我先會咁搏命。但係我發現，小介要嘅根本唔係呢啲嘢，佢只係要我一直陪住佢咋。我唔可以再離開小介。明嘅，好，我諗下辦法，幫你轉做文職。達拉佢有後台，佢老豆搞人口販賣，我通緝咗佢好多年。我啱啱喺佢嘅車度揾到20公斤毒品，條線我踩硬，呢班仆街唔使好耐，一定會俾我哋拉晒。放我出去啦！阿 Sir， 我知錯啦，俾次機會我啊！唔好再嘥時間啦！你叫咩名啊？我真係唔識得嗰班人㗎，我只係去嗰度飲酒啫嘛。喂，我要打電話。你話外籍即係邊度啊？再唔合作就偷你入去。我嚟飲啖水。叫咩名？名啊！陰謀素。華僑啊？係啊。呢度好少華僑會嚟。我屋企爭人好多錢，被遣返嘅話就賺唔到錢。你非法入境，遣返係梗啦。我真係唔可以被遣返㗎，我求下你啊，當幫我一次。你做啲咁嘅工作，就預咗有咁嘅結果。而且喺嗰個場度，我已經幫過你啦。喂，你做咩啊？阿 Sir 都咁樣。你拉人冇錯，咁我就有錯。你以為你係幫我咩？你係害緊我啊！呢嘢當我還俾你。我而家警告你，你如果再係咁嘅，我哋就告你同達拉串謀販毒，韞翻你10碌8碌，你乜嘢生意都唔使做。唔係嘅話，請你好好地配合。多謝合作。今次真係好棘手，拉達拉少爺班警察啄住我哋好多年，專門針對我哋嘅人口販賣生意。達拉少爺呢次俾人拉，眾人裝並獲添啊，肯定重判。依家呢邊啲警察已經立咗案跟緊我哋，如果達拉少爺招供，啲警察好快就可以揾到埋你。我哋已經冇晒辦法啦。
再揾律師，我要我個仔無罪釋放。嗰條差佬，我哋已經起清咗佢個底，呢啲係佢嘅資料。叫佢哋做嘢。爸爸同你講，蝦你嗰啲衰人，爸爸已經通通拉晒佢哋，以後就冇人會蝦你嘅。我亦唔去咁遠做嘢，一係陪你。真㗎？嗯。爸爸，你點解咁犀利嘅？爸爸更係犀利啦，唔係點樣湊大你呢隻馬騮仔啊？如果媽媽喺度就好啦。你睇。呢個音樂盒首歌係爸爸媽媽以前最中意嘅，以後我哋聽到呢首歌，就代表我哋一家人喺一齊，好冇？好。係咪跌親啊，小介？小介，小介。爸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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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，阿差，小介俾人捉咗啊！3個人，顏色貨運，車牌 HTC 2596，啱離開中央大道，你幫我追蹤佢哋。好，收到。揾晒中央大道所有 CCTV 出嚟，車牌 HTC 2596，車上有人拐帶細路，馬上同我揾到呢架車。收到。你老豆而家喺邊？佢潛咗水10幾年，鬼知咩？你嗰場係你老豆打搬俾你，你會唔知道？我哋冇聯絡噶啦。佢每半年派唔同嘅人嚟俾錢我，佢而家喺邊我根本唔知道。佢做嘢好小心，每隔一段時間就會換唔同嘅人嚟幫佢做嘢。我從來冇見過佢哋，唯一肯定嘅係佢哋淨係行陸路。不過行邊條路，我真係唔知啊！你唔好玩我，如果你玩嘢，加多條重罪，販賣人口罪。
我唔知道噶，邊個搞佢，佢就冧邊個，我都好驚佢噶。立即聯絡市政府，申請特權啟用全市道路 CCTV。揾到未啊？仲未。揾到啦，喺邊？呢度 HDC 2596，佢哋換車改路啊！快啲，快啲！喂，揾到未？佢哋啱啱換咗車，車牌2BK8764，上咗320公路。佢哋可能會帶小界出邊境，我哋喺邊境會合。收到。跟我嚟。老規矩，呢班做陪酒嘅喺遣返之前俾我哋截住咗，你帶佢哋喺後門走，出咗境之後就唔關我哋事。至於你哋嗰件咁特別嘅貨，呢次破例俾你哋帶過關，以後再俾幾多錢，我哋都唔會再冒險。巴差咧，佢仲傾緊啊！以前查 case 都係即日申請，係即刻吸引，點解今次就唔批我哋入境調查？啱啱改咗例，你翻去同我阿頭再申請過啦。喂，點啊？佢哋突然唔批，你用旅客身份過關先，我翻去問清楚佢哋上頭。好，收到。喂，做咗咁耐先聽電話㗎？小朋友，小朋友，唔好走啊！捉到會俾人打死㗎。搞咩啊搞？邊有時間搞啊？唉，乖啦乖啦，夜晚過嚟陪你咯，乖啦，收線啦。喂，
事啊？有條女帶個細路偷走咗。繼續揾。係，我知道啦，我知道啦。掉頭。咪走！有冇細路喺度？蘇蘇帶住個細路走咗去樹林入邊啊！企度啊！快啲走啊！爸爸！小介，小介，爸爸，放開我啊！放開我！放開我！爸爸，爸爸。
你要換藥啦，喺入面自己換。我換咗幾耐？1日。阿桃，冇事啊嘛？揾到小介未啊？你冷靜啲聽我講，我哋已經肯定小介係達拉老豆捉咗嘅。呢個冚袋尖塔潛逃咗好多年，但係點都揾唔到佢個竇。咁就唔快啲查，佢俾人捉咗去邊？你以為淨係得你擔心啊？我哋都好擔心佢㗎。我哋已經查過所有嘅可能性，始終都冇小介嘅消息。呢度擔心有屁用咩？快啲派人過嚟查啦！嗰邊嘅邊防主管違反咗兩地友好合作慣例，俾人停職調查。新嘅跨境聯合偵查申請，總局喺度搞緊程序。你留喺嗰邊都做唔到啲咩，你翻嚟先。你做乜救我？你點解唔繼續追落去？啊？黐線嘅你！你知道佢哋喺邊度？你帶我搵佢哋，帶我搵我個仔，帶我去啊！我同你講緊嘢，答我啦！我點追啊？點追啊？我自己都得返半條人命啦！我行咗10幾公里先孭到你返嚟，你連一句多謝都冇，仲要成隻癲狗咁亂咬人，我唔係你邊個啊？如果冇咗線索，我可能呢一世都搵唔返我個仔。呢啲標記係咩意思？我個仔可能俾人捉咗呢啲地方。呢啲錢你收咗先。如果你幫我搵到我個仔嘅，我俾得10萬你。我知啊，你永遠睇唔起我呢種女人。我係需要錢，但係唔係每件事都係為咗錢。老闆埋單。我啱啱唔係有心傷害你，而家得你可以幫我搵返我個仔，我求你幫我。我咁多年嚟都一直跟住嗰班人，每次去其他地方做生意之前，都會俾人買去轉賣中心。我見過有細路俾人韞喺嗰度，只不過我都係俾人韞喺貨車入面送入去，所以唔清楚具體位置喺邊。不過我記得嗰個地方有間佛寺。請問有冇見過呢個細路？係我個仔，佢大概咁高，當時佢着住紅色衫。請問有冇見過呢個細路？請問你有冇見過呢個細路仔？大概咁高，係男仔嚟。唔好意思，請問有冇見過呢個細路？阿桃，你一日最多搵7、8間佛寺，呢度成7萬幾間佛寺啊！就算我哋用晒成 team 人，都要用幾年先搵晒所有佛寺。
真係大海撈針。就算係大海撈針，我都唔會放棄。冇見過。點解你仲肯幫我？嗰日喺貨車度係一剎那嘅決定，我都唔知自己點解會有咁大勇氣。可能諗多1分鐘，我就唔敢啩。你跟嗰班人揾食幾耐啊？6年啦。原本諗住再做多2年，就可以幫屋企還清啲債。你唔憎佢哋咩？佢哋係我養父母，冇佢哋我早就死咗。只不過係細個長大嘅地方好窮，嗰度每個家庭都靠借錢過日子，所以有好多人都會選擇出去打工還債。其實好多人都好似我咁。咁你嘅親生父母呢？我連佢哋係咩樣都唔記得啦，都唔記得原本嘅屋企喺邊。我淨係記得喺我好細個嗰陣，有次我一個人出去外面玩，突然間有隻手揞住我個嘴，我就暈咗。醒返嘅時候，就剩返一條罅透光。我俾人裝咗喺個行李箱面買走咗。我唔知自己俾人買咗幾多次，先到而家養父母嘅屋企。如果冇記錯嘅話，我應該26歲。每個小朋友都有權利好好活下去。如果當時都有人幫我打開個行李箱嘅話，我嘅故事可能就會唔一樣。我哋一定要搵返小介。老闆，我哋新揾翻嚟個律師，啱啱喺嗰邊打電話過嚟話，達拉少爺最終都係要判30年。
我幫你出啖氣先，再救你出嚟。你係想幫自己出啖氣咋嘛？由細到大，你只係想將我變成你。你係我個仔，我俾最好嘅嘢你，邊個搞你，邊個就要死。我冇做錯。如果你覺得你冇錯，咁點解今日我會搞成咁樣啊？歡哥，嗰個細路嘅所有資料，帶佢出嚟。行，行啊！行，攞住，過嚟。做咩？追啊！停啊！停車！係呢間佛寺？應該係，上去睇下。就喺呢度，呢邊。你睇，嗰個就係我之前住過嘅倉庫，入面就係人販轉運中心啦。你即刻報警，喺呢度等我。嗯。喂，我想報警。帶佢走。哎，冇喐，走。走，冇喐。有冇見過呢個哥哥？爸爸！煩啊！唔准行，邊個再行就賣走邊個，唔准行。放拖啊！林家燦，嚟，我走。家燦。
我個仔喺邊？我個仔喺邊啊！講啊！走啊！警察嚟緊，交俾佢哋處理。你唔係呢度嘅警察，如果佢哋捉到你，就會被遣返，到時你就唔可以親自揾你個仔。走啊！走啊！你唔好管啦！放開我！阿桃，放開我！你咁點解你個仔啊？我以前出門執行任務嘅時候，每次執行李都會唔見幾件衫，我以為係唔小心跌咗啦，後來發現係俾小姐收埋咗。我問佢點解要咁做啊？佢話我唔喺屋企嘅時候，佢會攬住我啲衫瞓。就好似我喺佢身邊一樣，就唔會驚。我呢世人都同自己講，要努力做個好人。但係點解不幸嘅事一次又一次都發生喺我身上？好人一定會有好報。食飽啲，錯嘅，
係你老豆。掛條差佬出嚟，殺咗佢。峰哥，交俾我。老闆，兩個炒粉。好啊。呢樣，仲有呢樣，都要2份，再要多2杯嘢飲。好。喂，白差點啊？你嗰邊啲警察喺捉翻嚟嘅人犯口中套到線索，肯定咗冚袋係喺你而家個省度，只係確定唔到佢準確嘅匿藏位置。仲有批文攞咗，我隨時可以過到嚟。唔該。多謝晒靚女。阿女，咪搞我父母，有啲咩事我自己承擔。好，嚟。如果你真係孝順2位老人家，返去之後，俾呢杯嘢嗰條差佬飲。我同你講緊嘢，答我啦！我點追啊？點追啊？唔好咁啦！放開我！你咁點解你個仔啊？我呢成日都同自己講，要努力做個好人，但係點解不幸嘅事一次又一次都發生喺我身上？好人一定會有好報。你先係我見過最好嘅人。
資料，我睇咗，血型正確，同我個孫仔完全吻合。為咗幫我個孫仔揾個健康嘅心臟，幾多錢我都願意俾。我淨係想即刻交易，攞到個心臟。掛到咗，同你個孫配對到，心臟功能健全。我個孫終於有救啦！300萬美金。好。喂，老闆，要快啦！我兄弟勾到線，你哋追蹤到定位未？啱啱揾到，冚袋嘅位置就喺呢度。你嘅兄弟近過我哋，如果我哋要過去嘅話，差唔多要3個幾鐘頭。喂，揾到定位未？揾到啦，我哋而家過嚟，你等我哋搞。你唔知啦，我仔就嚟俾人劏啦，俾個定位我。佢嘅心臟同你個孫完全吻合。開始。好。
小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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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爸爸，做人老豆唔容易啊！帶佢走先。我好欣賞你，但係我唔會放過你。企喺度！
放手走！搭住佢！小佳，叔叔，小佳呢？販賣兒童一直係警方致力打擊嘅嚴重罪行。警方早前聯合行動，成功搗破一個跨境人口販賣集團。該集團所有成員全被拘捕，包括喺事件中逃脫嘅手下及該集團首腦堪代尖塔。至於事件中被拐走嘅小孩張小介，至今下落不明。唔好意思，請問有冇見過呢個細路？係我個仔，3年前失蹤咗，而家應該咁高啊！呢度仲有一啲佢嘅相。如果你見到佢嘅話，麻煩你照呢個電話通知我好冇？啊，好啦。阿濤，嗰邊嘅警長下個禮拜會嚟我哋度，希望親自多謝你。我同你哋嘅距離應該係4000公里。你都知道，當日帶咗小介嘅人雖然已經拉咗，但喺佢被捕前幾日已經賣咗小介。嗰啲買家知道賣咗警察個仔之後，又即刻再轉賣，而家已經唔知轉賣咗幾多轉，追查唔到下落。唔好怪我講嘢難聽，我哋都係做定最壞嘅打算。呢幾年，你又要照顧屋企人，又要幫我揾小介，
真係多謝你。我而家過得幾充實啊！你有冇諗過要搵到幾時啊？冇諗過。我曾經都好恨我父母，我恨佢哋點解唔搵我。不過你知唔知啊？係你令我相信佢哋從來冇放棄。唔係我，係你。好人一定有好報。喂，你哋快啲啦，乖啦，幫手搬啊！如果唔係冇飯食噶啦。快少少啊，幫手啲。呢圍呢邊。我哋幫佢，快啲。全部一齊搬。